睇下我對眼咧呢排都耷耷地，仲好似耷過尋日添啊！哎呀，得你就冇得搞佢啦！呢排你又成日呻攰，話連 shopping 都冇力喎。我叫咗你唔好咁夜瞓噶嘛，啊？報應。唔係喎，平時就算我夜啲瞓，對眼都係好精靈㗎。shopping 就更加冇可能話攰啦。哎呀，我一定係有啲咩事啦！你快啲上網幫我睇下有咩事啦。又揾咗我嚟搞啊！呢個啱你。吓？呢一個係醫美療程嚟嘅啫喎。咁咪啱咯。嗱，你對眼耷就要揾醫生幫你拉翻上去，但係攰同埋冇力咧，就要靠你自己啦。每日早啲起身，落去公園同啲公公婆婆晨運，鍛鍊翻個體格。喂，我仲係青春無敵，有咩可能會衰老啊？有啲嘢咧就要面對現實嘅，你唔老就唔會搞成咁啦，老婆婆。我唔聽啊！眼皮耷耷地，又成日覺得攰同冇力，唔通只係老咗咁簡單？大家好，歡迎收睇《醫生與你》嘅直播。啱啱片段入邊就提到眼皮耷，又攰又冇力。講真啦，好似好多人都試過。除咗係普通衰老嘅徵兆啦，亦都有可能係嗰排狀態真係差。我自己都試過拍嘢咧，都試過咧眼皮特別耷。個攝影師就話會唔會同神經線有關係呢？我都真係驚一驚㗎，會唔會有機會係其他健康警號呢 Justin？Icy，今日我哋咧要介紹呢個病咧，佢嘅病徵正正就係短片提及嘅眼皮同埋手腳冇力。但因為病徵咁普通咧，唔少患者喺初期都會忽略咗佢，直到病情嚴重嘅時候咧，負責吞咽同埋呼吸嘅肌肉咧都受到影響，甚至有生命危險添。呢個病咧就叫做重症肌無力症，或者我哋叫做重肌無力症。香港咧大約有2000人患上呢個病㗎。哦，重症肌無力症呢個病咁容易俾患者忽略啦，真係要了解多啲啦。我哋今日就請嚟腦神經科專科劉玉麟醫生啦，同我哋一齊去傾下。歡迎你，劉醫生。Icy 你好，你好。Alex 先介紹一下咧，究竟乜嘢係重症肌無力症咧？重症肌無力症咧，其實係腦神經科一個我哋常見嘅疾病嚟嘅，主要都係一個免疫系統失調咧，導致神經線同埋肌肉傳送咧出現咗問題嘅。我哋可以睇下個圖像咧。正常嘅神經線咧，我哋係想肌肉收縮嘅時候，我哋就神經線嘅末端咧就會有一個傳送信號物質咧傳到去肌肉嗰度咧，令到肌肉有收縮嘅情況嘅。咁當呢個免疫系統失調，做咗一啲唔健康嘅抗體咧，就會干擾咗呢個神經線嘅傳送信號咧，令到肌肉收唔到個訊息咧，就冇咗嗰個肌肉收縮，亦都即係個臨床嘅表徵咧，就係會冇咗力嘅個患者。哦，原來係咁。不過咧，一開始都講過，其實有好多人都會以為啦，肌肉冇力係眼皮耷耷啊，係年紀大嘅症狀啦。咁會唔會呢個病通常都會出現喺長者群組咧？又或者話邊類人士係最高危咧？其實重症肌無力症咧係唔同嘅年紀群組咧都有機會有嘅。通常發病年輕嘅，譬如係20-30歲左右又會有啦。去到中年嘅時候，亦都會有機會發病嘅。甚至係一啲長者年紀大嘅話咧，都有機會有發病嘅情況嘅。哦，哇！咁個範圍都幾大喎。我哋今晚真係要好好咁樣重點講下重症肌無力症呢一個病啦。咁大家如果有相關嘅疑問想問嘅話咧，快啲打嚟我哋嘅熱線電話25567281，又或者咧去到直播完結之前呢，我哋都會有專人接聽同埋處理你哋嘅問題㗎。我哋今集 on duty 嘅醫道值日生就係 Annie 啦。Annie 你好，大家好，我係 Annie，會睇大家喺社交媒體嘅留言嘅。咁如果咧大家有問題咧想問劉醫生，除咗打熱線電話，亦都可以 WhatsApp 去到55121286，又或者喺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咧留言俾我哋嘅。咁咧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已經有觀眾咧喺 Facebook 問咗問題啦。咁咧佢就想問重症肌無力症呢個病同埋漸凍人症係有咩分別㗎？醫生？其實兩個疾病咧，雖然都有肌肉冇力嘅情況啦，但係漸凍人症其實係一個運動神經元嘅疾病嚟嘅。佢因為運動神經元有退化咧，令到患者嘅肌肉有流失，甚至係冇力嘅情況嘅。咁同我哋今日想講嘅重症肌無力症咧係唔同嘅。重症肌無力症咧，其實個運動神經元係健康嘅，不過喺傳送信號、神經線同肌肉嗰度出現咗問題咧，所以先出現咗冇力嘅病徵。咁喺等緊其他留言嘅時候咧，我都準備咗一個選擇題俾觀眾一齊估下。咁如果要 check 咧係咪有重症肌無力症咧，到底係可以用 A 冰敷，定抑或 B 熱敷喺下垂嘅眼皮上面咧？咁不如 Icy 你估下先啦。通常平時我消腫咧都會熱敷嘅，咁我估呢一條應該係冰敷啦，係咪咧？冇錯啦，Icy，
今次係啱啦。其實咧冰敷咧係我哋喺臨床嘅時候，如果懷疑個病人有重肌無力症咧，我哋會常用嘅一個臨床嘅測試嚟嘅。咁我哋就會攞啲冰啦，敷咗喺患者譬如眼皮下垂嘅時候咧，就俾1-2分鐘敷住，跟住咧就再做檢測。好多時如果個患者喺眼皮下垂呢個病徵有明顯改善嘅話咧，我哋就會即係臨床上擔心佢有重肌無力症嘅。因為主要我哋如果降低咗溫度咧，原來神經線嘅傳送咧係會有進步嘅，即係肌肉收縮咧係會有改善嘅。咁所以如果有重肌無力症嘅患者咧，做呢個所謂嘅冰敷嘅測試咧係有陽性嘅。嗱，我哋講其他檢查之前咧，我想先問一下就係呢個重症肌無力症，除咗影響眼皮耷同埋手腳冇力之外咧，仲會唔會影響其他嘅肌肉組織咧？同埋會有咩症狀嘅咧？係啦，喺問症嘅時候，如果我哋擔心有重肌無力症咧，我哋會睇幾組主要嘅肌肉嘅，眼球嘅肌肉啦，包括眼皮下垂啊、眼珠嘅喐動啊，影響到譬如會有複視啊、睇嘢有重影啊、睇得唔清楚啦。咁手腳嘅毛病就主要都係譬如手啦，譬如係想梳頭啊、舉高手啊嘅時候咧，就出現咗冇力嘅情況，又或者腳啦，譬如去上落樓梯啊、上落公共交通工具啊，就唔夠力，有咁樣嘅情況。但係我哋比較擔心嘅病徵咧，就其實係咽喉同埋呼吸嘅肌肉。咁可能患者咧會譬如係食下飯覺得唔夠力吞嘢啊，甚至係佢瞓覺嘅時候開始會出現咗氣促嘅情況啊，甚至係真係出現咗唞氣唔舒服嘅情況。咁當有呢幾組病徵嘅時候，我哋就擔心係有重肌無力症啦。咁呢啲症狀個發展嘅進程係點咧？即係由一開始眼皮耷到之後嗰個情況，嗰個即係轉壞嘅情況轉變得快唔快咧？其實呢一個病咧係有好多唔同嘅變數嘅，咁絕大部分嘅患者可能都係開頭有少少肌肉冇力啦，譬如係眼皮下垂啊、睇嘢唔清楚啊，咁就開始去求診啦。但係亦都有另一組嘅患者咧，可能譬如15%到嘅患者咧，佢一出病徵嘅時候已經係好嚴重，係影響到吞咽啊、呼吸有困難，要即刻去求診。哦，咁我哋即係點樣分呢一個病嘅嚴重程度咧？有冇一個指標？其實都有嘅，喺臨床上咧，我哋會因應翻病人嗰個嘅病徵啦，同埋個嚴重程度咧係去分嘅。咁比較輕啲嘅患者咧，可能就主要都淨係得眼皮嘅病徵啦、睇嘢嘅問題啦。咁去到輕度至中度嘅患者咧，可能佢除咗有眼嘅病徵之外咧，手腳嘅力都開始有差咗啦。咁去到中度至到嚴重嘅話咧，可能就影響到佢哋譬如吞咽啊、呼吸嘅肌肉。最嚴重嘅患者咧，其實就真係因為佢嗰個呼吸困難咧，可能要去到深切治療部啊，甚至要用到呼吸機咧去輔助咗佢呢一個情況。嗱，重症肌無力症咧嘅病徵一開始就未必咁明顯啦，對大眾嚟講咧，亦都唔容易聯想到係呢一個病喎。病人咧會唔會去咗其他嘅專科睇其他嘅醫生，延遲咗呢個病嘅診斷嘅咧？嗱，其實一般要由病徵出去到確診咧，都需要一段時間嘅。咁好多時就中間就去咗其他專科啦。咁譬如話，當佢出現咗眼皮下垂睇嘢矇嘅話咧，一般嘅病人都一定會去咗睇咗眼科專科去排除咗一啲眼嘅疾病。咁如果眼科醫生排除咗佢哋嘅情況咧，就好多時會轉介俾我哋腦科去跟進，懷疑係重肌無力症啦。咁另外手腳冇力嘅患者咧，好多時我哋先去咗譬如睇咗骨科醫生先嘅，又係排除咗一啲骨科嘅毛病，佢哋發現都擔心係呢個疾病嘅時候咧，又會轉介俾我哋腦神經科去跟進咯。明白。今日聽你講完，我哋以後就會留意多啲呢個問題啦。嗱，我而家又出條選擇題考下大家，增長下知識啦。重症肌無力症咧係一個免疫系統疾病，咁大家估下，主要係同邊個內分泌嘅器官有關呢？ A 就係甲狀腺， B 就係胸腺。我又考下 Annie 啦。甲狀腺咧就聽得多，胸腺咧反而少聽啲，咁啊真係唔識啦。不如咧，劉醫生幫我哋揭曉個答案啦。嗱，其實呢條問題咧就兩個答案都係啱嘅。咁因為係一個免疫系統失調嘅疾病啦，咁所以好多時有重症肌無力症嘅患者咧，其實同一時間佢哋都會有機會患上甲狀腺嘅毛病嘅。咁但係另一個我哋要注意嘅病徵咧，就係胸腺嘅問題啦。咁其實胸腺咧就係一個喺重症肌無力症入邊咧有一個重要嘅角色嘅。咁好多時一啲譬如年輕啲嘅患者咧，我哋就要排除下佢有冇一個所謂胸腺嘅增生啦。去到中年嘅患者咧，我哋就要積極排除佢有冇一個胸腺瘤嘅情況。咁所以好多時我哋確診咗個患者有重肌無力症嘅話咧，我哋一定會安排啲檢測咧去排除有冇胸腺嘅問題。嗱，講檢測咧，除咗頭先講冰敷之外咧，仲會有啲咩檢查去確診呢個重症肌無力症嘅咧？嗱，通常我哋問症，如果擔心佢有一個典型嘅重肌無力症患者嘅病徵嘅話咧，我哋就要做幾個測試嘅。第一就係要抽血啦，睇下有冇
患有一個重肌無力症嘅抗體，咁通常接近7成至8成嘅患者都會有呢個抗體嘅。咁第二就係要做一啲神經線嘅傳導測試啦，咁有一個特定嘅發現咧係可以確診到呢個患者有冇重肌無力症嘅。咁第三就係要做一個胸線嘅檢測啦，即係包括譬如做電腦掃描啊或者磁力共振，去確定佢個胸線咧有冇一個異樣啦。咁聽咧，重症肌無力症咧，即係聽落係有啲神秘，又好似有啲得人驚。不過有時咧，佢哋都有迷思，我哋去聽下。老婆，睇下我買咗啲咩翻嚟俾你。頭先啊，運動鋪嘅清倉大特價，我特登買翻嚟俾你嘅。關我咩事喎？我全部買俾你㗎。又係你話你朝頭早起唔到身，落唔到去公園同啲公公婆婆一齊晨運，我咪買啲嘢翻嚟，等你自己做咯。人哋而家有呢個病，冇晒力，仲做咩運動喎？咩病啊？我上網查過㗎啦，原來咧眼皮耷，成日覺得攰同埋冇力，有機會係重症肌無力症啊！估唔到我咁後生，做死你我而家！你唔好成日都韓劇女主角上身啊！你都未睇醫生，點知係咪有嗰啲乜嘢無力症啊？況且你有呢個病嘅話，都未必冇得醫㗎，都未必冇晒力㗎噃。咁啊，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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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吓？就算睇醫生都要預先 book 期啦，即刻供唔到㗎喎。我知，但係我想你對自己嘅力量有翻啲信心。樓下超市特價，即刻同我落去掟2包10公斤嘅米翻嚟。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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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吓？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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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重症肌無力症有冇得醫㗎？長遠係咪一定嚴重影響活動能力？重症肌無力症係咪真係咁可怕？有冇機會醫得好呢？劉醫生？嗱，其實重症肌無力症係一個慢性嘅疾病嚟嘅，咁所以我哋就一定要針對病人嗰個症狀啦，同埋佢影響到咩器官啊，同埋影響到個嚴重性咧，去決定嗰個治療嘅方向嘅。咁其實醫學界對呢個疾病嘅認識都多嘅，咁所以只要有一個有效嘅藥物嘅治療嘅話咧，其實絕大部分嘅患者咧都可以有好好嘅控制嘅。Alex， 咁不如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有咩治療嘅方案？好啊，嗱。主要針對肌肉無力嘅病徵咧，其實我哋通常都會用俗稱叫做大力丸嘅藥物啦，去控制呢個病情嘅。咁但係因為慢性係一個免疫系統失調嘅疾病咧，我哋就需要用一啲免疫嘅治療啦。咁包括最典型嘅就要用到類固醇啦，或者係用一啲取代類固醇嘅免疫抑制嘅治療啦。咁同埋最近呢10年開始多用嘅就係一啲生物製劑嘅方案，咁樣就可以有效控制嗰個免疫系統咧，係減低呢一個抗體量啦，而能夠改善到呢個重肌無力症嘅病徵。咁當然有另外一組嘅患者就係佢有一個嚴重嘅病徵咧，即係包括譬如呼吸困難啊、吞嚥困難啊，需要短時間之內咧有一個好嘅療效。咁呢一啲嘅患者咧，好多時就要考慮用到譬如球蛋白嘅治療啊，甚至再嚴重啲嘅話咧，就要做換血漿呢一個治療，去盡快改善嗰個病情。方法都有好多，聽你咁講都有翻啲信心。不過咧喺藥物治療方面，始終即係有啲病人又會擔心會唔會有副作用咧？嗱，咁我哋治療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個病人可以過翻正常嘅生活啦，同埋盡量要減低藥物嘅副作用嘅。咁所以嗰個目標就係希望用到最低嘅劑量啦，同埋啱啱好就能夠控制到佢個病情咧，就已經係盡量減低嗰個副作用個擔心咯。嗱，頭先你講到咧，近年用呢個生物製劑啦，咁幾時要考慮用呢一類嘅藥咧？幾時候就咁開大力丸就得咧？嗱，部分患者咧，其實用傳統嘅藥物已經有好好嘅治療㗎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啲所謂頑固啲嘅患者嘅，即係話譬如用到高劑量嘅類固醇啊，或者用到高劑量嘅免疫抑制嘅治療，甚至係一啲一線嘅生物製劑咧，都唔能夠有好好控制嘅病情嘅情況下咧，我哋就要積極考慮用一啲新啲嘅生物製劑嘅治療啦。咁呢個主要都係針對喺免疫系統一啲特定啲嘅標記咧，去做一個抗體出嚟嘅。咁呢啲藥物就比較新啲啦，亦都係針對性嘅，咁所以佢哋響控制一啲比較嚴重嘅重肌無力症咧，就會更加有效。跟住咧有好多觀眾都想請教下劉醫生，我哋而家就有陳先生喺電話旁邊。你好啊，陳先生。係，你好。你好。有咩問題啊？我本身係帕金遜，就2016年已經有帕金遜嘅，但係到咗2018年嗰陣咧，隻眼突然間睇重影，睇到重影之後咧，就即刻去
眼科嗰度睇，眼科即刻轉介我翻我腦科，咁再 check 我咧，當時已經即刻入院，就做呢個電腦掃啊，就胸腺瘤嗰度就冇嘅，就跟住咧就開呢個大力丸俾我食啦。咁大力丸咧初頭咧一日就食四個 mg 食。係。咁你而家面對嘅問題係乜嘢？而家食大力丸之後有啲咩病徵想請教劉醫生啊？我最近咧個人咧覺得好攰，朝頭早起身咧都隻眼咧都垂咧，即係好攰咁啊！甚至乎我食早餐咧都好似眯埋眼咁食，食到一半咧我幾乎可以瞓到咁噶啦。哦，呢個係咪其中一個副我依家係帕金遜重咗啊，因為係呢個重症肌無力重咗咧。係啊，陳生，你嗰個情況咧就真係要小心啲去評估一下嘅，因為本身重肌無力症嘅患者，如果佢譬如話休息得唔好，影響到佢呼吸嘅肌肉嘅話咧，有機會影響到佢睡眠質素，所以你一起身嘅時候就會覺得特別攰啊，或者係冇乜精神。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如果你有帕金遜症嘅話咧，亦都有部分嘅患者咧係會有影響到即係眼球嘅喐動，即係令到佢好似成日都打唔開隻眼咁樣樣嘅。咁所以可能喺呢個情況咧，真係要即係喺專科腦神經科專科再去會診睇一睇，究竟你嗰個症狀係同一個重肌無力症嚴重咗啊，定係真係另外有一部分都係有帕金遜嘅病徵影響到隻眼。係啦，陳先生最好揾翻你嘅醫生去跟進翻你詳細嘅情況啦。咁跟住 Annie 嗰邊都有其他嘅問題係咪啊？係啊，呢度咧就有觀眾問啊，佢話屋企人咧就患咗重症肌無力症之後咧，情緒咧都幾波動嘅，成日都想減藥啦。咁如果佢自行減藥咧，會有啲咩危險咧？其實呢一個我哋一般都唔建議嘅，因為重症肌無力症係一個慢性嘅疾病，咁我哋喺控制嗰個藥，尤其是用免疫嘅治療嘅時候咧，都要好小心去調校嗰個劑量。其實擔心嘅副作用就係你突然之間減得太快，或者突然之間停咗藥物嘅話咧，有機會會加劇咗個病情。咁所以即係值得應該係同翻醫生去商量下有冇辦法。如果係病情穩定嘅話咧，可以調低呢個劑量，咁樣就最好啦。請教完劉醫生之後咧，我哋摩拉摩士咧又揾咗中醫啦，去睇下佢哋有咩其他嘅治療方案，我哋聽下。哎呀，老婆啊，醫生都話你冇重症肌無力症啦，做乜要嚟睇中醫啊？自從知道世界上有呢一個病，我就忍唔住想了解佢多啲，長下知識，唔好咩？咁又係嘅，你啲知識又真係唔係幾夠嘅。問啊！連醫師你好啊！你好，連醫師你好，想請問一下，你喺中醫嘅角度係點樣睇重症肌無力症嘅呢？咁重症肌無力嘅病人咧，好多時都會出現肌肉萎縮無力啦。咁嘅肌肉萎縮無力喺我哋中醫範疇咧，屬於痿症。咁有啲病人咧，可能會出現眼簾下垂啦，眼皮跌咗落嚟。咁喺我哋中醫範疇入邊咧，佢就係屬於簾垂或者簾肺。咁喺我哋中醫角度咧，我哋認為脾主肌肉啦，而呢個病嘅病位就喺肌肉嗰度。咁所以脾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咁其次咧就係肝同腎啦，肝藏血，腎主骨。如果佢出現脾虛啦、肝腎虛啦，咁佢就會出現氣虛、肌肉無力。咁中醫一般會點樣治療重症肌無力症嘅呢？咁重症肌無力嘅病人咧，常見咧會有幾種症型嘅。第一種咧就係脾虛氣弱嘅病人。脾虛氣弱嘅人咧，佢哋通常會有啲氣虛嘅症狀。咁所以我哋咧喺治療上邊咧，常用嘅處方咧，包括有補中益氣湯。咁補中益氣湯好多人都聽過啦，入邊咧主要嘅藥材咧，包括有北芪啦。咁除咗北芪之外，對一啲氣虛嘅病人，我哋都可能會處方五爪龍啊，或者黨參啊，咁同佢補氣嘅。而第二種常見嘅症型咧，有氣血兩虛。氣血兩虛嘅人咧，我哋就要同佢補氣補血啦。咁成日用到嘅藥方咧，包括有八珍湯啦，八珍湯入邊有黨參、有當歸等等嘅藥，都係同佢可以補氣補血嘅。咁另外咧，有啲病人咧都會出現肝腎不足嘅情況，咁我哋咧都會根據佢嘅臨床症狀，睇下佢係肝腎陰虛定係肝腎陽虛。我哋常用嘅藥咧，包括有譬如杜仲啊、桑寄生啊、牛大力啊，呢啲藥咧都係有補肝腎、強筋骨，可以幫助佢哋肢體恢復肌力嘅。不過咧，唔同嘅藥材咧都有佢獨特嘅藥性，而每個病人嘅體質都唔一樣，所以用藥之前咧最好徵求咗中醫師嘅意見先至好用藥啦。有冇啲穴位按摩可以幫助到呢？
或者我介紹幾個常用嘅穴位，按壓下去作為日常嘅保健啦。咁第一個穴位咧就係位於我哋頭殼頂嘅百會穴。咁百會穴咧佢有升提陽氣、明目嘅功效嘅。咁第二個穴位咧就係位於我哋眼眉中間嘅魚腰穴。呢個咧對我哋眼簾下垂都會有幫助嘅。咁另外咧，我亦都介紹兩個陽明經嘅穴位。陽明經咧係多氣多血嘅穴位，咁所以咧喺啲肌肉冇力嘅情況下咧，我哋都會常用到嘅。合谷穴佢係位於第一、第二掌指骨中間，咁佢有疏風清熱啦、開竅啦、明目嘅功效嘅。第二個咧就係喺腳嘅足三里，呢兩個穴位咧都會幫到我哋日常手腳冇力嘅情況嘅。咁喺生活同埋飲食習慣方面，患者仲有啲咩要注意嘅呢？使唔使戒口㗎？重症肌無力嘅病人咧，佢哋好多時都會出現脾虛氣虛嘅症狀嘅。如果呢啲病人咧，佢喐得太多，做得太多運動過度嘅時候咧，佢會耗氣太過啦。但係調翻轉，如果佢成日唔喐，成日都坐喺度、瞓喺度咧，又唔好嘅喎。因為我哋中醫有句説話叫久臥傷氣，瞓得多咧反而個氣會虛嘅。咁所以病人咧最好就係有適當嘅運動同適當嘅休息。咁另外飲食方面咧，都盡量避免一啲太過寒涼啦、損害正氣嘅食物，因為脾虛嘅人咧，佢如果再食一啲寒涼嘅嘢，會令到佢嘅脾胃更加功能弱咗嘅話咧，就不利於佢嘅病情。好啊，明白晒，唔該晒你，連醫師。唔該晒，醫師。激你。唔使客氣。嗱，患者喺生活或者飲食方面，仲有啲咩要留意呢？劉醫生。其實都係好似中醫師咁樣講啦，最緊要都係作息定時，健康飲食，定時食藥，同埋避免壓力。咁有啲咩要特別留意咧，防止復發啊，或者病情會轉差咧？其實就真係要睇翻你病情嘅情況啦，同埋睇下你用藥嗰個情況。咁絕大部分患者如果跟翻即係醫生嘅提示，控制到個病情嘅話咧，就唔使太擔心嘅。但係當有一個新嘅病徵出嘅時候咧，就要早啲去求診啦。今日多謝晒劉醫生啊！始終咧呢個重症肌無力症係一個慢性病啦，大家都要花多啲嘅耐性啦，好好聽醫生話啦，用啱藥咧就會冇問題噶啦。多謝晒你今日。咁我哋下集咧會講下啦，點樣小心護腎㗎？腎臟咧可以話係一個沉默嘅器官啊，早期嘅腎病啦，多數都冇明顯嘅病徵，好容易咧就被忽略啦。如果觀眾有任何關於腎方面嘅問題想問嘅話咧，留意下個星期三晚咧7點半就可以打嚟我哋嘅熱線電話，又或者係留言去我哋嘅社交媒體。下個星期三，醫生與你繼續會同你見面，下集見啦，拜拜。